咁我哋向嗰邊方向行，咁就去菠蘿山。側邊呢度呢，有個大梅沙驛站嘅，我哋行緊過去，跟住呢就上山去菠蘿山，沿住海邊方向行，左手邊有條橋，樓梯上去，天長地久景點。好，遠處樓梯行上去，上到嚟沿住前面繼續行。沿住大梅沙驛站上，對面有樓梯位，嗰度上菠蘿山。前面上，即行。鹽田煙墩應該係古蹟，不過封起咗。繼續向前行，呢度都好多平台位。成個大梅沙都睇到，同埋隔離海橋城。沿住呢邊落山，鹽田港。而家頭先喺山頂落緊山，咁其實呢個位呢，山頂平台呢都有個位置呢，大概係落返去呢個位嘅。咁就 Maps冇 show，我就唔行啦，帶大家行返啲石屎路先。嗰個頭先描述嗰個位就上梅沙尖嘅，可以上一條路落山。呢度係鹽田半山公園大中興通訊入口。落到山之後呢，繼續向前，之後就轉右。咁有個郊遊徑呢，就上返去雲頂廣場。呢條係二線巡邏道，應該都係似係新起。咁前面又有個登山口嘅，我哋就行去前面啦。隔離呢，就係呢個鹽貝高速公路。左邊呢就唔正確嘅，我哋行右邊，見到個鹽田雲海郊遊徑，喺嗰邊就行返上去雲海廣場。咁見到右下角現在位置呢，我哋就行返上去雲海公園。呢度寫住雲海郊遊徑，就係呢邊行上去啦。
一條路上。落山能夠會啊！繼續前行去梅沙尖方向，行錯路要調翻轉去翻頭先個三叉位。咁頭先一路爆上嚟都幾攰嘅，我諗用咗差唔多個零鐘嘅時間先上到嚟，而家就行咗8K 度。去翻呢個牌，頭先 miss 咗，應該係去雲海廣場，而家轉翻呢邊。頭先我哋話行錯路嗰度呢，其實係上梅沙尖嘅，時間關係呢，我就唔上啦。咁我哋就上雲海廣場嗰個位。如果時間夠呢，就去梅沙尖就冇所謂嘅。咁我會用地圖展示下。咁而家呢，頭先話行錯路就係呢個位。咁如果你上到梅沙尖呢，其實個位置又好尷尬嘅，係啦。咁有幾個方法嘅。如果你去到梅沙尖，你一係呢就落翻三洲塘，即係雲海廣場嗰個位呢，落翻去地鐵站位置，咁就鹽田墟地鐵站或者鹽田路地鐵站都得嘅。咁一係呢，你就繼續行呢，行到去呢邊，咁就都遠嘅，或者呢，去到梅沙尖位置呢，就屈翻過嚟大梅沙。咁所以呢，我就時間關係呢，我就唔行梅沙尖啦，我就落翻去地鐵站方向。落到馬路都係去雲海廣場。咁呢度啲 shuttle 佢都有付費巴士。咁暫時嚟講，如果你行三洲塘水庫梅沙尖呢個位，幾乎係必備，因為大補給有嘢食同埋有自助售賣機。好，嚟返呢度。好，而家落山，落返去鹽田墟地鐵站，繼續落山。好，側邊呢度有條路仔，落山。好，過天橋，落到底轉左去鹽田墟地鐵站。好，前面有條路轉右，華僑新村入口。好，呢度落山搭地鐵走。好，鹽田墟地鐵站完成。參考。歡迎大家繼續 like、subscribe 同支持我哋嘅 channel。